佢哋都估到你唔係估唔到嘛，馬上開始香港改編估歌仔第一題。咦，咁呢首咧？開估啦！好考喎！開估啦！你又答啱咗幾多首呢？踢埋你個成日話自己係老餅嘅 friend 挑戰一下。我哋最近仲開咗個 WhatsApp group，想同我哋展開激烈對話嘅，得閒過嚟坐下。